大家好啊！又到早茶時間啦。今日幫大家推介嘅呢個係花城苑而家喺度做緊嘅孜然牛肉薄餅。咁呢個薄餅有咩特別啦？最大嘅風味嘅特點就係落咗而家燒烤好興嘅孜然粉落去。咁呢啲孜然咧亦都特別香嘅，令到呢啲牛肉增加香味，同埋令到成個薄餅嘅風味咧係比一般嘅薄餅個風味層次感豐富咗好多好多嘅。最特別嘅就係話，佢除咗外邊係脆之餘，裏邊係帶有豐富嘅孜然香味。我哋亦都建議客人一上到嚟咧，即刻食，外邊咬落去脆嘅，而裏邊有汁水。咁呢個薄餅咧，既有啲係新疆風味啦，更加多嘅亦都係其實就係廣東點心風味嚟嘅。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㗎。